咦 ，Kenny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我依家喺度幫台邁巴赫個內飾養護緊、按摩緊。真係㗎？佢呢啲係咩材質嚟㗎？長得邁巴赫嘅話咧，佢用嘅皮質都係頭層牛皮嚟嘅。咁好多人會認為，牛皮最容易點樣變軟咧？佢就係同人體不斷會有摩擦嘅身體，佢就慢慢會變軟㗎啦。咁講翻我哋呢台邁巴赫，其實呢台車嘅話咧，都成10年車齡㗎啦。其實車主都保養得幾靚嘅。咁其實呢台車嘅話咧，咁你就做一個簡單嘅清潔，然之後再幫佢上一個真皮嘅護理蠟，咁就基本上 OK 㗎啦。你好叻啦！人體係會有油脂㗎嘛，我哋要點樣去處理啊？煩死啦！咁如果係有油脂，可能平時夏天着短褲嘅，咁可能我會出咗汗，咁然之後咧汗漬啊會接觸到呢啲牛皮嘅，咁用我哋嘅只要用清潔劑，再用一豬毛刷，只要噴上去一擦，基本上你摸上去就好乾爽㗎啦。咁我哋日常要幾耐做一次呢？或者係保養？如果係夏天嘅話，咁我建議就3到6個月咯。咁如果係冬天嘅話咧，因為冬天嘅話我哋着嘅全部都係長衫長褲，然之後人嘅肌膚係基本上係好難接觸到個皮嘅，咁啊其實